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椒鹽白飯魚。今次我睇下我哋嘅材料先。我哋呢就有大條嘅白飯魚、紅辣椒粒、薑粒、雞蛋一隻、五香粉、蒜鹽、薑汁、蒜蓉粒，仲有葱粒嘅。白飯魚買返嚟呢，我哋用啲豆粉水啊洗乾淨佢，然後呢就印乾水佢咯。你睇下咁大條嘅白飯魚，最好愛嚟酥炸噶啦。我哋呢就醃一醃佢先。咁我哋呢就落1湯匙嘅薑汁啦，咁樣撈撈佢，愛嚟辟咗啲魚嘅腥味。再加1茶匙嘅紹興酒，我哋撈一撈佢，辟佢嘅腥味。粉漿呢，我哋就用1隻雞蛋發勻佢，跟住呢，我哋就係加3匙羹嘅粟米粉，1大湯匙嘅粟米油，咁我哋呢就攪勻佢啦。俾啲耐性，慢慢攪。你望下，攪勻咗之後呢，就好似呢而家咁，好似啲糊仔咁。劈1匙羹，咁樣可以留翻落嚟嘅糊就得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將嗰啲白飯魚呢放落去呢，染咗呢啲咁嘅麵糊。見到成條白飯魚呢都黏滿咗啲麵糊就可以啦。油燒滾佢。一條條咁樣將啲白飯魚放落去呢，就係炸噶啦。我哋就咁樣炸完一邊就炸另外一邊，炸到呢佢有少少嘅金黃色，咁我哋呢就可以拎起佢噶啦。再煲翻滾啲油，再將啲白飯魚放翻落去翻炸，咁佢嗰啲水氣啊同埋多餘嘅油呢就會逼翻出嚟噶啦。炸到佢呢差唔多20-30秒呢，你就見到佢就變到金黃色同埋好脆噶啦。放1湯匙嘅油，咁我哋呢就爆香咗我哋嘅薑粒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加埋我哋嘅蒜蓉粒落去，慢慢爆。聞到佢嘅香味啦。就可以呢加埋我哋嘅五香粉同埋蒜鹽落去。好啦，快快咁樣攪勻佢，然後我哋放埋我哋嘅紅辣椒粒，好香啊！再加埋我哋嘅蔥，再將頭先炸好嘅白飯魚放埋落去，好快手咁樣炒炒佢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拎起噶啦。你睇下，好乾身噶，咁簡單，咁容易煮，又脆卜卜嘅白飯魚，大家都嚟試下煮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